中國就係最後一包公仔麵，晏啲要去等頭8點鐘先開門，而家7點幾。為咗同屋企啲細路仔視頻，所以日日都校咗個鬧鐘6點起身。唔使送個僆仔返學，反而朝頭早仲要咁早起身。自己事，要食咁嘅樣，唔緊要啦，反正都大補。如果唔剪嘅話，側邊白頭髮出晒嚟。琴日喺度諗，公仔麵都係碳水啫，咁我加啲菜咪營養啲咯。雞蛋食晒，今日冇蛋白質，晚黑再補翻。應該食啲咩補蛋白質咧？我琴日應該買翻大包公仔麵啊！買又要買蒜頭，買蒜頭咯，公仔麵啦，仲有咩？死啦！煮啲咁嘅嘢，個差已經幾一樣都冇嘅。擺盤，公仔雞公碗。再加埋啲菜喺面，冇減鹽添。啲咁嘅嘢我就唔俾你食啦，我自己食啦，快整。哇！搞呢樣嘢，開個 video 睇先，呢個上 YouTube 冇限制。拜拜。